假設我要開一個係 BTC 嘅圖，新圖，咁我咧就喺度 create 一個新嘅 new out， 然後先俾個名佢就係 BTC， save 咗佢，咁我就開咗另外一個圖。不過呢個圖咧係用頭先嗰個 NG 嗰啲 data 嘅，咁所以一定要換啦。喺個 watch list 嗰度咧就改翻，要撈翻 BTC 嗰啲 data 落嚟。咁而家咧就會出現咗 BTC 呢個圖啦。咁你 click 翻我哋要做咗兩個 file 啦，一個 NG1，而家一個 BTC 啦。咁喺我哋個圖嗰度就多咗啲啦。咁呢個圖咧可以分格嘅，譬如呢個位咧就係將佢 layout set up， 可以變成兩個圖啦，兩格圖啦。咁兩格圖咧可以不同嘅時間㗎。咁呢個有呢個 day 呢個 day 啦嚇。咁呢個咧如果我揀5分鐘點咧？咁呢個就1 day 咯，係唔同㗎咯喎。但係喺呢個咁樣唔同嘅情況之下，一定要有一個先做咗呢樣嘢。嗱，呢個咁用嘅。如果我哋 click 咗 interval 呢度去呢步嘅話咧，咁呢度咧就兩邊嘅時間一樣㗎啦。你會如果要變一個鐘頭，咁隔離都係變一個鐘頭㗎啦。如果呢邊變1分鐘，咁咧就兩邊都1分鐘㗎啦。咁如果兩個要唔同嘅話咧，就要 click 呢度 interval 就唔可以一樣，咁就會兩邊都不同啦。咁呢個1分鐘嘅時候咧，我可以揀呢個咧係5分鐘，咁就一個5分鐘，一個1分鐘。咁甚至我將佢變成三格圖咧，喺度揀三格圖。咁有5分鐘、1分鐘。咁呢個我又講再低啲啦，譬如解30秒啦。咁啊3個不同嘅圖，不同嘅時間嘅 interval 啦。另外咧呢個 symbol 就咁用嘅。而家冇 click 到咧，就係3個可以不同嘅 symbol 㗎嚇。譬如呢度，我呢度本來 Bitcoin 啦，3個都係。咁呢度我可以變成咧係揀另外一樣嘢喎。譬如揀 index 啦，譬如揀 SPX， 咁呢個就 SPX 喎。咁呢個 Bitcoin 中間呢個我又可以揀印度嗰隻喎，印度嗰個指數喎。咁呢個 Bitcoin 3隻都唔同嘅 symbol 啦，呢度就代表3個唔同 symbol 啦。如果佢3隻 symbol 一樣嘅話咧，就要 click 咗呢邊啦。咁你睇下咧，就揀咗呢隻之後咧，3隻都係 Nifty。咁如果改啦，譬如是但改呢隻改高啦，譬如咁就3隻都變成金嘅。咁你如果炒同一隻嘢，梗係要用呢隻啦。咁啊，3隻都係金。咁呢個 interval 呢個 time 係咩嚟嘅咧 ？time 就咁嘅。咁如果想好快咁揾到某個位啊，譬如喺5分鐘呢度，咁大家都一齊啦，係5分鐘去到呢個位㗎啦。俾條線先啦，試下。大家去翻最原始個位先，呢度先。大家喺呢個位啦。咁如果我想揾5分鐘呢度呢個位，咁喺30秒圖去到邊度咧？咁我喺呢度先做個 vertical line 表示。嗱，呢個位我要呢個位，咁再 click 一 click 佢，咁啊30秒我都係立即都去到同步呢個位㗎啦。都係喺呢個3月25年3月7號10點50，25年3月7號10點50，1分鐘嚇，30秒亦都係啦，25年3月7號
就係咁做，咁樣用㗎啦。咁其他你可以加好多圖啦，你自己試下，譬如加到4格啦，然後再改嗰啲時間啦，諸如此類啦嚇。咁而家我開始講下啲指標點樣 set。為咗清啲，我就用翻一個圖先嚇，一個圖，唔要翻呢個啦。咁指標嗰度咧就喺 indicator 度 click 落去揾。嗱，click 咗 indicator 之後咧，你會發覺有好多嘢㗎嚇。咁咧就如果之前你已經有一啲嘅心儀嘅、中意嘅，咁啊打多粒星之後咧，佢就會出現喺你嘅 favorite 嗰欄呢度，全部你自己揀嗰啲嚟嘅。譬如如果冇嘅嚇，普通喺 community 你從未有過嘅，咁如果揾到啲啱你使嘅咧，就係 click 一 click 佢啦，一粒星咁就出現咗喺個 favorite 度㗎啦。咁嘅我哋咧就揾下普通嘅指標啦，譬如 MACD 打落去，咁啊出咗個全名叫做 MA Moving Average Convergence Divergence， 咁 click 一 click 佢，單 click 一下得㗎啦。咁佢出現咗呢個 MACD 嗰個最佢 default 嗰個 setting 顏色嗰啲咁嘅呢個指標啦。咁呢個指標咧就佢原本嘅 setting 就12、26 close 咁樣嘅，唔知咩嚇，咁你 click 去呢個就 setting 嗰位睇下啦。咁 input 啦揀12、26、9呢隻就係12、26、9嘅 setting。咁顏色你可以自己搞嘅，譬如 MACD 我中意清啲嘅嚇，譬如用黃色啦。咁signal 咧就嗰條慢線啊 ，MACD 係快啲嘅啦。咁用個綠色啦，咁就變到咁樣色㗎啦，咁啊比較清啲嘅嚇。咁佢出咗第一個指標啦。咁我要揾多另外一個指標喎，想咁揾個咩咧？譬如揾 RSI 啦 ，RSI， 咁就出現咗 Relative Strength Index 呢個 RSI，click，咁佢入咗去㗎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呢個位就係做 set 嘢㗎，你將佢 set 清楚啲，或者唔要啲嘢，譬如唔要呢個，淨係要呢個 RSI， 因為 RSI 唔夠清晰喎，用個白色一揀。想粗啲喎，粗啲咯，咁就 OK 佢，咁就得㗎啦。咁假設咧就呢隻指標叫做 MACD 呢隻，我想以後都用呢個 setting 嘅嚇。咁你點做咧？咁你 MACD 頭先你揀晒顏色㗎啦，咁咪 input 係12、26、9啦。咁譬如我想有好特別嘅 setting 嚇，譬如27、34呢個5嘅。咁呢個咧就係我特別嘅一個 setting 嘅做法嘅。咁我以後想用呢個揀呢個時候咧，我喺 default 度就要 save 呢個 default，save as default。咁以後出親呢一個咧，佢都會用27、34、5呢個 setting 去揾㗎啦。我哋試下啦，再做多可以揀多可以整多次 MACD 嘅喎。咁一出，咁而家有兩個 MACD 啦，呢個新嗰個啦。佢一樣係27、34，同埋個 close 好似9啊，一樣係嘅噃。咁所以咧嗰個 default 就係咁用㗎啦。嗰啲咩 setting， 如果我嫌佢係睇得唔係好清楚，咁我喺呢個位咧放大成個整大個圖去睇。呢個拉翻落嚟啦個圖，咁少個都係有咁上下嘅闊度啦，容易一睇啦嚇。咁如果唔要指標咧，就喺呢啲位啦。呢個係垃圾桶咁啊 remove， 咁就冇咗㗎啦。唔要佢就冇咗㗎啦。然後加嘅時候咧，就你可以另加啦。譬如再加個叫 EMA 啦，譬如7個 EMA 叫做。加咗條7嘅 EMA， 7個 EMA 嗰條個 default 就喺呢度啦。你喺呢邊 set 嘅咧，又喺呢個咁嘅 EMA 個呢度呢個位，呢個隻八卦嘅位再 set 嘢咯。我唔要咁多啦，譬如 MA 嗰啲唔要，咁咪剔走佢。淨係要兩條 EMA 算啦，咁咪剔走其他嘢啦。有呢兩條 OK， 咁 OK 啦。咁咪出咗呢個啦。咁如果再加 EMA， 譬如加個保力加通道，咁啊 BB 啦 ，BB
Bollinger Band 咁啊出到呢一個 BB。咁啊出咗個 BB 啦。咁 indicator 咧呢度你想太多，如果陣間越嚟越多 indicator 呢度好多嘢即係阻住你，咁你擊上去咧佢少咗啲，收埋咗㗎啦。如果再揾翻個開嚟，咪開翻佢咯。咁下邊都出現翻呢啲 indicators 名。咁呢度呢咁長嘅一長嘢咧，我哋點樣整走佢咧？我哋就 right click mouse 啦，喺個 setting 嗰度，然後咧就喺個嗱呢個 symbol 呢個status line 呢度咧 click 落去。咁呢度有呢啲咩？嗱呢個 title 咧就係頭先嗰啲嘅指標嘅名啊。我哋唔要嗰個 argument 呢個，咁我冇晒㗎啦。value 你都可以唔要，咁我冇埋，更加清。title 咧就係嗰個名啦，如果你 click 咗冇㗎啦，所以你一定要 highlight 佢，一定要剔咗佢。OK。咁我又再加第啲嘅第二啲嘅指標啦嚇，睇下做咩加先。DMI 啦嚇 ，DMI。咁又係咁啦。如果你想將個 DMI 有啲顏色要轉咧，就 click 喺呢度咧，就自己搞一輪得㗎啦。你中意如果以後都用嗰個咁嘅 save as default 啦。好啦，而家咧咁假設咧，我哋而家又好滿意呢度咁多指標嗰啲圖咯，甚至你好多指標，10幾個指標，你唔想次次都重新 set 過，你都想以後你每一個圖都用翻呢3個指標嘅話咧，點做咧？咁就喺呢個位啦，呢個位叫做 template indicator template click 入去，咁啊即係將呢一紮咁嘅呢紮咁嘅指標咧，就記一個名佢嚇。咁啊記咩名？呢個 save template 俾個名佢啦。譬如呢個我就會 test one 咯，或者叫 A test one 嚇 ，A test one。咁以後咧，我喺 A test one 揾嘅呢幾個指標出現嘅 ，save 咗佢先 ，save 咗啦。咁而家咧，我就喺呢個開兩格啦。嗱呢兩格咧就啱新開，就冇頭先指標㗎啦喎。咁我想將呢3個指標都放喺呢個格，點做咧？咁咧你可以喺度呢個 template 揾翻 A test one，click 入去，咁啊出現晒啦。呢度一樣啦。A test one click 落去，咁就會出現呢啲㗎啦。咁呢度啲乜嘢咧？就照頭先嘅照板煮碗啦 ，setting 一樣係唔要頭先嗰個 argument 呢啲嘢㗎 ，kick 走佢 value 唔要㗎。咁咧咁多個圖都有嘅話咧，我就 apply to all， 所有圖都係唔要呢啲嘢，咁佢全部冇晒㗎啦。嗱，大家留意咗呢個 column 呢度，我 kick 咗呢個地球，呢個係咩嚟㗎咧？所有嘅 drawing 咧，如果冇 kick 到咧，就唔會同步嘅。kick 咗之後咧，咁我喺是但一個圖畫一個 drawing 咧，喺其他圖咧都會出現嘅。啊，俾個例子啦，譬如我喺呢個圖咧，我畫一個垂直線，咁所有圖都出現㗎啦。咁啊，再畫一個咁嘅射程線嚇，咁呢條線咧，好暗，整大啲先嚇。暗咧就清啲，就較間顏色清啲，粗啲黃色嘅，今次變個綠色啦。咁呢條綠色線咧，就所有圖都一齊喺嗰個位有條綠色線㗎啦。你會見到頭先嗰個地球就咁用嘅。咁假設我用個拉個 Fibonacci 啦，呢個係 Fibonacci replacement 啊，喺度拉落嚟。咁拉到呢度之後咧，咁啊3個圖都有㗎啦。咁但係你發覺好亂喎咁圖，咁我唔想啦。呢個 Fibonacci 我想唔要同步，咁啊喺度咧揾個老鼠點佢啦。咁呢度 no sync 咧就意思係淨係得而家呢個圖有嘅啫，咁其他冇就唔出現啦。我如果淨係呢個圖嘅話咧，我就喺呢個位 click，
咁啊三甲圖嗰度咧，三甲圖淨係出呢個圖。如果收翻埋嘅咧，又喺度 click 翻埋佢。我要淨係睇呢個圖嘅，老鼠先掂呢度，然後喺度就游開，咁就而家係1分鐘圖嗰個擴大啦。如此類推啦，呢度咧 click 一 click 咧就全圖啦，咁比較易睇啲啦。嗱呢度咧就好似睇唔晒全部咯，咁啊喺度揾個滑輪整到佢啱啱好入咗我哋嘅視線範圍啦。嗱我哋可以開翻頭先嗰個圖。好啦，而家唔要呢個布利加通道，唔要呢個 Fibonacci，click 一 click 佢，然後 delete， 咁就冇咗噶啦。呢度先唔要 ，click 一佢 delete。咁假設我哋畫咗之前畫咗好多線，一條、兩條、3條，如果一次過想唔要嘅啦，又係老鼠右 click，咁呢度 remove 所有 drawing 嘅 remove 29條 drawing 全部冇晒啦。嗱縮翻細之後咧，呢度有個磁石，磁石我哋幫我哋畫線咧好準咁去到頂嘅。highlight 咗佢之後咧，假設我要落呢個頂呢個釘釘咧畫一條線，如果平時冇呢條咧就好難貼到嗰度嘅。咁而家我畫個 horizontal way， 佢自己因為貼埋去咧就棘正喺呢個位個頂㗎啦。咁呢個底都係啦，我要揾一條咁嘅線畫呢個底，咁一棘佢就啱掂到呢個位㗎啦。又係咯，如果我想右手邊唔同步咧，又掂呢個位咧，寫住 no sync，咁呢條線就唔同步，但呢條線係同步嘅。而家淨係睇個圖啦，又係放大翻，淨係呢個度5分鐘圖。咁呢啲咁嘅指標位咧，可以褪上褪落嘅。咁譬如呢度睇個 more， 我將呢個指標嘅 move， 喺同一個 existing plane 上邊，咁兩個黐埋㗎啦。咁如果要再上一格咧，分開佢咧點咧？就 new plane， 咁咪新開一個新嘅一個平面俾佢咧就存在喺度啦。咁收起指標啲名咧就 click 一 click， 咁就冇晒好清晰㗎啦。如果你有其他嘅 broker 可以喺度買賣嘅話咧，要擠個買賣嘅價錢嗰個輸入位咧，就可以喺 setting 右 click mouse setting 嗰度，然後喺呢個 trading 呢度揀 buy sell signal，咁佢就出咗呢啲㗎啦。如果個圖都想要咧，就 apply to all。咁頭先出現嗰幾個圖咧，一齊都有呢啲乜 buy sell 嘅位㗎啦，可以喺度買賣直接 sell 啦，或者 buy 啦。咁而家我又取消咗佢啦 ，trading 嗰度 kick 走佢，然後 apply to all， 咁就全部冇晒。OK， 好清啦。嗱呢個位咧係可以我哋揀日子去到某一個位嘅，譬如喺個圖，我想去到比較準確嘅一個位嘅話咧，我就喺度 click。譬如咧就去到3月嘅3號上晝嘅9點鐘，咁寫住 go to， 咁佢好快就去到呢度啦。3月3號上晝9點鐘就係呢度啦。咁啊好快俾佢揾到啲位嘅。OK， 有時咧嗰啲嘅價位咧可能上咗去，唔知落咗去邊啲見唔到啊。咁你喺度咧擠個老鼠喺度咧 ，kick 兩下好快咁 kick 兩下，咁佢就落翻嚟㗎啦。又揾老鼠撳住個位咧，喐下咧，去翻我哋最前嗰邊啦嚇。咁啊去翻呢度啦。如果佢落咗去嘅話，你就喺度喐少少，然後先整翻上嚟，整翻上去。咁如果你想佢成日都保持喺你嘅視線呢個畫面唔會跌破或者係升咗上去咧，你可以將佢撳一撳個 A， 佢 auto fit 㗎啦。呢個又係啦。
auto fit 呢個咧有個 auto fit，嗰個 data 都喺呢個畫面裏邊，唔會超出去㗎啦。指標都係啊，指標都可以 auto fit， 咁佢就可以一個好好嘅比例㗎啦。嗱，上翻嚟啦 ，auto fit 咁就唔使喐，佢係咁睇落去咧，佢都保持喺呢個畫面上面㗎啦。咁呢度咧喺呢個位你要見到好多啲咪標示嘅，咁係啲指標嗰啲嘅嗰啲譬如保利加通道嘅個頂位啊成嘅嚇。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價位，呢個價位咧我哋點 set 嘅咧？2909.03，我哋就 right click喺 label 嗰度見到，咁佢就係咧 symbol last price label 就係呢個位啦。嗰啲 indicator 咧本來有好多名啊，或者係 value，你要撳到佢嘅話咧，佢就出現咗嗰啲 indicator 嗰啲嘅數字嘅。咁我哋唔要嘅話咧，就費事咁多，就清咗佢啦嚇。仲有 label 呢度有一個叫做 no overlapping labels， 咁點解要撳咗呢個 tick 開佢咧？就因為你嗰個價位啊，而家2909.03，你成日要睇住佢嘅。如果好多呢啲嘅 label 阻住佢嘅話咧，佢唔會 overlap 俾你睇到，幾時都俾你睇到嘅。咁 countdown to bar close 咧就係你可以喺加咗佢之後咧，譬如30秒呢度就倒數30秒，就由30秒倒數啦，去到0秒啦。呢度咧又由1分鐘咧倒數到零分鐘啦。呢個5分鐘一樣啦，5分鐘倒數變咗係0分鐘咁樣去做嘅，可以方便你有時咧睇嗰啲時間。如果有啲 scale 咧，唔知點解有啲咧呢邊有啲係走咗去呢邊嘅話咧，就將呢度揀翻 right click move scale to left 或者 right 嘅。咁而家我哋全部擺晒右手邊啦，所以就冇呢個情況出現啦。如果有嘅話咧，你將嗰啲出現咗喺呢度呢個位嘅咧，就用右鍵，咁跟住咧你就會將嗰個move 嗰啲 label 咧去翻右邊嘅所有，呢度就冇咧，因為冇就出現唔到嗰樣嘢啦。呢度就有啦。嗱 move scale to left， 如果你要 move 佢 scale to left， 佢全部去晒呢邊。咁而家我將佢 move 翻去 scale to right， 咁啊全部擺晒右邊。有時唔知因為咩原因咧，你嗰啲 scale 有呢邊又有，呢邊又有咁嘅，喺某一個圖。有時可能喺呢個圖咁啦，咁你要頭先 adjust 翻佢啦。但係我哋就喺 setting 嗰度睇下呢個背景有啲咩可以我哋去 set 嘅嚇呢個。咁我哋咧第一就有個 paint separator， 就係咧每個指標之間嗰啲間隔。嗱，因為依家你比較 highlight 咗佢個深色啊，你睇唔到啊。如果變成白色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指標嗰度咧就有呢啲咁嘅好清楚嘅分隔㗎啦。你可以加落去。如果你嫌，你都可以唔加啦嚇。咁而家分咗，呢個就冇加嘅。咁另外咧，如果你唔習慣睇咁黑嘅背景嘅話咧，呢個 background 我哋用咗黑色啊。咁如果你中意用第二個色都得㗎，譬如你話用藍色，咁咪全部變咗藍色咯。深藍色咁咪深藍色咯。紫色就紫色咯，你自己揀嘅可以。咁咪轉翻黑色。有啲人中意黑色清啲唔得啦。嗱，一個比較貴嗰個版叫 Premium 版咧，有一個叫 Replay 功能，就係可以將你咧喺由以前嗰個位置咧係逐棍咁咧翻去而家呢個位置，可以睇翻佢嗰個走動。咁我哋撳個 Replay 啦。咁啊分開咧有 single chart，你可以揀一個 chart，譬如5分鐘嗰個 Replay 又得。如果個 chart 係同一時間3個 chart 都可以 Replay 嘅。咁我哋揀啦，譬如5分鐘，我哋去到呢度呢個開始啦。好，喺呢度開始。咁而家就個定位就喺頭先我哋揾個位開始㗎啦。咁我就拉翻好準備睇啦嚇。咁就放大佢啦。擺靚啲先，擺靚啲先。
咁就一齊咧同步咧會走嘅陣間。嗱呢度咧就嗰個批制啦嚇，而家就揀咗0.1，每次0.1，你可以快啲嘅，譬如揀0.5又得，甚至10都得嘅。咁啊，譬如揀5試下5倍，一撳，咁啲巴咧就係咁跳啦，同步㗎，3個地方一模一樣，同步30秒，就相當呢度咁走。然後你可以喺度練習你嘅交易。可能我嫌佢太快喎，咁我減翻慢啦，譬如0.1，又撳呢個，咁佢就好慢㗎啦。太慢啦，都睇唔到。啊，喐開始喐啦，咁0.3啊試下，0.3。你都可以咧撳咗佢，然後喺度逐格逐格咁去嘅，譬如係咁1格、2格、3格，一棍棍喺30秒呢度。嗱，放大啲等你容易睇啲，拉翻過嚟。嗱，一格格嚟喎，一下、2下、3下，嗱逐支棍咁睇啦。嗱，好清楚啊！好啦，當你唔做啦，唔 play 啦，睇夠啦，咁喺翻度撳翻一下啦，咁就問你係咪 exit 咋咁啊？你就唔用啦，咁咪 OK，咁啊去翻頭先個位啦。嗱，呢個 repeat 功能係好重要。嗱，對於每一個指標咧，我哋咧可以揾到佢嘅所謂 source code 嘅，喺度撳一撳去。如果佢係 open source 咧，可以俾你睇佢整呢條嘅公式，你咁可以抄嚟自己 modify 啦嚇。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咧揾到呢個有關呢個 script 嘅作者對於啲某一個指標佢講嘢，有啲咩研究啊，有啲咩應用啊，點樣做咁啊？對於 MACD 大家都耳熟能詳啦嚇，但係嗰啲奇怪指標嘅話咧，就呢個係好需要咧，係你去揾呢度咧去研究佢嘅。嗱喺 indicator 度咧，因為好多隻 indicator，唔知幾千隻 indicator，你可以自己喺啲社區嗰度去揀啦。有啲係 editor's picks 啦，你都逐隻去試下睇下好唔好用啦。有啲 top 嘅，有啲係專做 trending 嘅。咁你發覺嗰隻好用嘅，咁你咪揀整粒星俾佢，以後你自己可以用，好容易揾翻佢咯。咁然後試下佢用啦。咁呢個 invite only 咧係某啲嘅指標咧，係有啲作者你要去問佢，佢可能你收你錢啦，或者係或者係有啲嘅要求咧，你先至可以俾到你嘅。嗱，跟住講個 set 個 alert 㗎啦。譬如假設我想知道咧，佢幾時跌穿呢個位，佢要通知我嚇。咁我就喺呢個咁嘅2901.6嘅咧，就右 click 個老鼠啦。咁你會見到有個 add alert on horizontal way，click 入去啦。咁我好關注佢係咪跌穿嘅時候，你通知我。咁咪 call 聲 down 啦。咁然後咧就每一分鐘總之一跌穿咧就每一分鐘都俾一次alarm我嚇。咁佢咧就會喺度撳咗佢嘅 create，咁就出咗。到時咧佢就會打個信號喺佢左手邊呢度走出嚟話俾你聽，哇過嘅跌緊低落去呢個2900幾嗰個位啦嚇。咁呢度 create 佢，咁啊 create 咗噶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其他 alert 嘅情況，有好多 alert 嘅嚇。咁如果你想個指標 alert 係點咧，就係擺個老鼠喺指標嗰度，然後 right click mouse，然後就 set alert，呢個就啱個指標係 MACD 啊嘛，咁佢咪 add alert on MACD 咯。然後你想 MACD 點咧，咁你就 rising to fall 好有好多啦 ，crossing up、crossing up、crossing down 你自己揀啦。咁啊睇下有啲咩嘅，你又有啲咩留意到 crossing up 咩咧？
crossing up value 啦，因為係 crossing up signal 啊。咁然後咧就揀一出現咧就每1分鐘都提我，然後又 create。咁啊，當佢自己 call 咗呢個 signal，即係快線咧升上嗰個 signal bar 咧，你可以出現呢樣嘢㗎啦。另外咧，可以喺呢度加啲嘅 symbol 喎，比較嘅喎。譬如加啲咩好咧？金啊，譬如加呢個美匯指數啦，US Dollar Currency Index 啦，咁而且係 same percentage scale 啦，同一個 percentage 嘅比較啦。咁啊出現咗紅色條線。美匯指數同個金嗰個大家嘅比較嚇，睇下揾唔揾到啲咩嘅特別啦，即係同一時間嗰個位取消翻佢。頭先嗰條線 set 咗下率咧，都有個鐘仔出現。個 set up 差唔多啦，大致講到呢度嚇。